就話今晚最上鏡唔係小姐，先生先係先生嘅5位評判，包括有蔡一智先生、蔡一傑先生、蘇志威先生、周文琪小姐，以及我哋嘅視帝啊黎耀祥先生。當然啦，仲唔少得咧，我哋陣容龐大嘅星級評判團啊，全部型男熟女，我哋逐一介紹佢哋。好，佢哋包括有森美、袁偉豪、洪永城、鄭俊弘。我哋響最上鏡先生嘅評判團啦，草蜢嘅側邊啦，咁啊要請教下你哋好有舞台經驗㗎啦嚇。咁啊點樣一個男士除咗化妝，令到自己嘅樣咧會吸引啲咧？我諗最緊要有一份咧，即係形容唔到嘅超然自信啦。咁啊，忠於自己個發揮自己嘅潛能嗰種感覺啦。好虛喎呢啲嘢，係阿傑。我覺得咧就係由內而外嘅。咁最緊要咧，你要修養自己個內涵。咁咧，然後就會散發嗰種魅力出嚟嘅，好實啊呢個。係，我哋聽埋蘇老闆。哇，好高，好深奧啊！佢哋兩個都係好深奧啊。係。我啊就係覺得咧，即係最緊要咧就係開心，自己即係個人咧開心同埋自己有自信咧，行出嚟俾個樣俾你睇咧，就吸引你㗎啦。係呢個好啲，即係至緊要你係要聽得明嗰啲啊嘛。係啦係啦。我覺得新世代男士都啱嘅，即係淨係得個樣咧冇用嘅，流於表面咁，多才多藝。啱啦，講到藝咧，而家就才藝表演咯喎，咁睇下佢哋咧會唔會使出啲強項令大家加分先？喂，好啊，咁啊有請1號鐘君陽。1號鐘君陽係一位中學教師，今次參選香港先生係為咗成就一個一直都放唔低嘅夢想啊！有請 Freon 為我哋自彈自唱命硬。200年後再一起，應該不怕旁人不服氣。好有 feel 啊！好有 feel 啊！有冇啲咩資料？有資料啊，都唔知係咪咁啱嘅夾埋定係咩？佢填啊，佢話佢偶像咧，原來係咧鄭俊弘。唔係啩？阿 Fred 啊，咁啱喺度喎。佢完全唔知你係評判之一，佢先咁講嘅喎，佢真係咩？係啊。係啊。Freon 有冇啲咩要對阿 Fred 講啊？好高興再次見到你啦，因為之前多人都識嘅，我有一次做主持就同佢訪問咯。係啊，我記得啊，記得㗎。你真係記得？我真係記得㗎，有一次佢做娛樂主持咁啊。咁 Freon 點解你頭先就話我係你偶像啊？咁點解你唔揀我首歌嚟唱？我真係有諗過嘅，但係我心諗自彈自唱，我唔熟吉他啊嘛，所以我熟琴多啲，想彈一首彈琴嘅前奏嘅時候人都識嘅歌，所以就揀咗呢首啦。好，即係你嗰啲歌就屬於即係前奏冇乜，即係即刻唱嘅，你嗰啲係。我唔識吉他，好 enjoy 嘅。會唔會係咁樣啊？唔該晒 Freon，唔該晒。同佢個表演完全冇關嘅。咁就佢係2012年咧，原來準備參加嗰屆嘅香港先生。冇咯喎，嗰年。點知嗰年就冇啦。哦。咁啊闊別咗真係5年，佢真係再嚟喎。即刻參加係咪啊？哇，好有心喎！喂，同樣係阿 Ben 香港先生。呢個資深香港先生係啦，有啲咩同阿飛講？你好啊，胡飛。如果你同阿 Ben 一屆，你邊個贏咧？你覺得？好難講，因為 band 咧嗰一屆又係自彈自唱嘅，係嘛？係啊，諗到啲女士好。資料補充啊，係佢喺呢個練習呢個 pole dance 嘅時候咧，曾經啊扭斷過4支 pole 㗎啦。哇，唔係你見佢咁樣咧扭斷埋呢支都似㗎。係咁啊，更加咧即係奇怪嘅咧，就係點解我哋要訪問 Tony 咧？你莫非都有跳呢啲 pole dance 嘅咩 Tony？哇！我真係唔知公司點安排喎，可能佢想我發展呢個路線啩。咁你就要問。咁你請教，有咩問題想問佢咧？喂，其實咧，你學咗幾耐啊？話俾人聽。我學咗3個禮拜。嚇？哇！唔係啩？咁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有知這是警情。即加晒分啊！即刻。唔該晒你 ，Thomas。Thank you。Thank you。Alex。多謝晒。Thank you。我係你女朋友嚟㗎，係啊。啊，飛仔。唔好意思。你可唔可以當我係我支管？你揸我去跳歌舞？我支管冇咁粗㗎喎。1號鐘君陽，睇下佢入唔入到4強啦。喂，都姐，我哋而家
3個名單有2個席位，即係話好大機會㗎咯喎。係啊！恭喜晒！恭喜晒 Pion， 係5號嘅胡飛，恭喜晒胡飛。